開始啊！呢時叫我幫佢做 marketing 嘅，如果今日攞到1萬個 like 嘅話，我就唔使讀聖經3次，參觀陰經啊、講真經啊、玉女心經啊，記得俾 like 喎。咧就係樓梯嘅，咁如果你係第1層啊、第7層嘅話，通常都係行樓梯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18層嘅，有 VIP 嘅話咧，我哋有 lift 接送嘅。點樣 apply？ 做到啲壞事啊！呢度就係海關啦，出入咧都睇我哋㗎。咁但係咧唔係咁容易出到去嘅喎，要經過好嚴格嘅審批先得㗎。不過好多嘢有得傾嘅。啊，唔可以講㗎。呢一層咧就係所謂嘅溫泉啦。咁如果你係被炸㗎或者煎嘅咧，有炸鬼啊，就係呢度咯。啊，痛唔使驚，我哋有孟婆水啊嘛，飲咗2啖落去啊，炸多幾嘢都唔驚啊！呢度就係布蒙區咯，有啲嘢你想上面人講嚟到呢一個地方啦。不過咧，即係 for member 嘅啫。如果你有 package 嘅話，先可以用呢個服務㗎，就係 VIP 房啦。通常都係猛嘢先可以喺度嘅，即係嗰啲紅衫女郎啊、咩驅魔人啊、白骨精啊、蜘蛛精啊、白骨精啊，總之乜精都好啦，都喺晒度嘅。呢度咧就係 Lucy 嘅辦公室啦。係啊，好鬼死熱㗎。其實我都唔明，即係你要客人，梗係要陰陰寒寒。冰冰冷冷、陰陰沉沉噶嘛，咁鬼死熱嚇 ！Party 啊，夏威夷啊，夏日乜乜茶啊！阿婆你行開啦，頂住咗個鏡頭啦，身材又唔係好個人，做咩你唔着衫？點出街？